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樣每個星期你都可以收聽新嘅故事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貓熊澡堂》。唔知道呢一個熊貓家庭去到澡堂有啲乜嘢有趣嘅事發生呢？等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媽媽，小熊貓，我哋不如今日一齊去澡堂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等我去準備一下先。哇，太好啦！就係咁，佢哋一家人今日就要去澡堂度沖涼啦。好快，佢哋就嚟到熊貓澡堂。究竟入邊會係點嘅呢？入到澡堂入邊，爸爸首先就去收銀處度俾錢。阿姨，你睇下呢度啱啱好係600蚊啊！多謝晒你呀，歡迎光臨。小熊貓佢忍唔住啦，快啲啦！爸爸，快啲啦，好想快啲入去呀！小熊貓入到嚟，首先我哋將我哋嘅衫除低放喺個籃入邊啦。OK？知道，爸爸。嘿，等我除好件衫先。仲有啊，對襪都要除啊！喂，小熊貓，你要小心啲啊！哎呀，爭啲跌啦啊！唔好唔記得除埋我哋副熊貓眼鏡啊！咔嚓，好啦，搞掂好晒，我哋就入去啦。啦，西伯伯。哇，爸爸，呢度咁大，仲冇熊貓添啊！睇嚟我哋係第一批客人進入嚟啊！既然係咁，我哋就快啲沖乾淨我哋嘅身體啦，左捽捽，右捽捽。喂，小熊貓，幫爸爸擦下背啊！爸爸，咁樣舒唔舒服啊？真係好舒服啊！好啦，我哋洗埋我哋個頭，淋好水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完成，我哋可以去浸浴啦！哇，浸浴真係好舒服啊！小朋友，唔好意思啊，借過一陣啊，叔叔都要入嚟啊。哦，越嚟越多人啦！個浴池開始越嚟越多熊貓啦，越嚟越逼添。小熊貓，我哋都差唔多啦，我哋準備要出返去噶啦。嚟啦，行出去啦。知道啦，爸爸。小熊貓，記得要用毛巾仔細咁擦乾淨啦，頭同身體仲有隻腳都要噶。OK。好啦，抹乾淨個身體，係時候要着返啲衫啦。喂，你係咪調轉咗件衫啊？嘻嘻，爸爸你睇下我，係咪好似隻兔仔跳嚟跳去啊？喂，要認真啲着啦。好嘢，我完成啦，我要出去啦。喂，小熊貓，你唔記得咗啦？仲要搽埋個熊貓髮蠟噶，你隻耳仔未完成啊！我唔記得咗添。你個大頭蝦，嚟啦，等爸爸幫你搽啦。Thank you，爸爸。唔知媽咪係咪搞掂咗，已經出咗去呢？今日嚟呢度沖涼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哋快啲返屋企啦。爸爸都好肚餓啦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哋等咁耐。就係咁樣，呢個熊貓一家人就完成咗呢個澡堂體驗，準備要返屋企食晚餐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分享完啦。澡堂其實喺香港係冇㗎，如果你哋去日本旅行嘅話，可能都會有機會體驗到。如果你哋有呢個經驗，歡迎留言同我分享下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今日分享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